好，今日咧我哋會講講2024年嘅一個樣本卷嚇。咁啊樣本卷嘅時候，我哋首先要知道咧，我哋嘅評分標準有乜嘢？我哋評分標準咧，其實我哋睇翻呢一度啊。咁我哋見到咧，所有嘅考評報告咧，我哋都知道咧係有內容信息兩分，兩分即係抄晒嘅，嗰兩分基本上考評都送俾大家嘅。OK，咁你一定睇住。你個題目咧，馬上要揾翻你嘅身份係乜嘢？OK，好啦，呢一篇文章係一個演講詞嘅，我想問你需唔需要署名？需唔需要下款？唔需要嘅。但係呢個身份喺邊一度可以體現出嚟咧？就一定喺第一段自我介紹，明白嗎？嚟睇下。所以我哋第一個關鍵位咧，我哋要咩咧？我哋要知道呢個係自我介紹，呢個身份咧係要喺第一段入邊嘅。好啦，目的活動嗱，呢個主題我哋知道推廣綠色生活，無塑校園行動嗱，凡係有引號嘅專題嘅題目咧，一定要照抄落去。OK，好啦，咁我哋睇完呢一個之後，大家一定要明白到我哋係一定有游說嘅，係咪？咁所以喺第一段入邊，我哋一定會呼籲各位同學咧要支持呢個活動，同埋喺結尾入邊，我哋一定要有結尾嘅。OK，呼籲嘅好兩個，即係話我哋如果喺語境意識，如果要攞到高分咧，即係話我哋兩個首段同尾段咧都有好強烈嘅呼籲支持意識。好，仲有一個關鍵位，大家可能一直忽略嘅就係佢對象係邊個。好啦，呢一度咧就話我哋必須有個公開嘅對象演講意識。喺呢度情況下，我哋有乜嘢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嘅評卷老師或者我哋嘅考官咧，可以俾到大家相當之高分嘅咧？咁我各位師生一起嘟，明白嘛？即係話你個對象你要好明白係老師同學生嘅。OK，嗱呢個語境意識好強啊，喂。跟住，如果你想語境意識更加強嘅話咧，我哋調翻轉啦，我哋係說服人哋啊嘛，係咪？咁我哋一定會有一啲文句，相信各位師生一定支持，師生都相信。嗱呢啲咧文句咧，你會見到咧，你唔單止我哋有好強嘅公開演講嘅信息，而且仲好似一個對話形式咁同你有互動嘅，明白嗎？嗱呢一度就係攞五星星嘅同學咧，佢一睇完個題目就知道，咦，我而家係對住公眾講嘢，所以我一定有啲文句同公眾之間有個 interaction 嘅。呢度有冇唔清楚嘅地方？OK，冇嘅時候我哋睇一睇啦。冇時我哋見到咧，咁咩情況下咧？我哋喺下邊啦。OK，內容跟住咧，我哋知道好啦。嗱呢一度咧係相當之關鍵。嗱兩分送俾大家，其實基本上咧之後嗰兩分咧，其實都係送俾大家啦。但係我哋一定要知道有邊啲內容咧係我哋要諗咧。咁呢度咧想俾大家睇睇一個經常一直過往要求大家要掌握嘅一啲方法啊。啲咩方法咧？就係第一，一定會有具體嘅措施，佢一定提方案出嚟嘅。基本上係兩個方案，OK？但兩個方案咧，佢一定有細節啊。舉個例子，呢度停售塑膠水，OK？好啦，我哋揾一個特別嘅顏色先，OK？明唔明白？呢兩個好啦，亦即係話我哋一定好清楚知道咧，第一個咧。
佢嘅方法喺呢度，仲有佢會自備水平，或者一定要配對到。OK，明白嗎？好，第二個方案係咩啊？唔提供即棄嘅用具。佢話我唔提供即棄用具啦。好，呢度即棄用具唔提供，咁我會重用。OK，你會見到呢度。好啦，你配對啱啊。好啦，亦即係話大家要留意，我哋呢度咧係叫做方案加細則備忘，要抄嘅。OK，抄。好啦，通常但係你要配對嘅，呢度有冇同學唔記得啦？要配對嘅。OK，OK，好。咁跟住呢度咧，嚟緊嗰個考試咧，一定會有其中一個咧，係大家要好明確係咩咧？我哋會有回應，有質疑，或者我哋需要論證達到乜嘢目標。嗱，不外乎兩個功能啫，聽清楚。一個咧係回應佢嘅，佢究竟做唔做到呢個目標？OK，目標例如我減廢，例如我增加綠色環保、增加回收率，呢啲叫做目標。我哋要論證呢啲方法可以。第二個咧就係回應人哋嘅質疑，究竟得唔得？不外乎兩個啫。嗱，同學仔，呢一個先係關鍵攞高分嘅地方。呢啲基本上咧識字嘅，好似考 CS 咁，你識得抄，基本上識嘅呢啲合格嘅同學啫。好啦，咁第一個佢會出現個咩問題咧？佢會出現呢一個問題啦。佢話啦，第一，其中一個咧，佢出現嘅問題係咩咧？三個疑問。嗱，咁呢度咧，好似今年你哋嚟緊考嘅final year project final year 嗰個 exam 咧，佢會出現一個問題喎，550字，但係你要回應三個。一回應三個咧，你要留意到咧，你會出現一個問題就係，究竟我啲字點樣去編排？因為我哋中間只係得兩個好明確嘅回應啫，係咪？啱唔啱？好，通常咧，經常講咗啦，負正啊嘛。咁我哋將正嘅唔係回應翻去同學質疑嘅總結入邊咯，記唔記得？經常教啊。如果你想有效回應，又唔需要咁多字，超過550字嘅話咧，其中一個好重要方案就係呢度啦。回應已經增設咗飲水機，長遠嚟改善環境，呢一個咧分別回應緊佢嘅總結。OK，第一個佢話咧，減少選擇唔符合意學。OK，好，但係呢度留意下，呢度係咪一個個人嘅？OK，第二，自備或加重重擔，呢個我哋可以變成咧習慣。好啦，我想問一個好簡單問題，所有呢一啲嘅質疑疑問咧，我哋用乜嘢方法可以令到我哋咧攞高分咧？就針對佢主題，佢主題而家係講緊咩？環保。講得簡單啲，呢啲都係佢大家而家現時出現嘅問題或者不便。我哋要回應就係通過呢啲方法，我哋有效解決。最後我哋要俾頂高帽個題，嗰個咩高帽啊？就係佢係參與咗我哋環保嘅精神，我哋實踐緊啲綠色生活，我哋改善緊環境，改善緊學校嘅生活。亦即係話，我哋嘅殺手鐧在於咩咧？殺手鐧在於就我哋一定要將呢個上升到價值層面。經常話齋啦，知識技能我哋一定上升到態度層面。嗱，當我哋如果公開考試咧，面對一啲價值觀嘅題目啊，環保、保育、歷史保留，係咪發展？到最後我哋加一兩句係咩咧？我哋要犧牲小我，完成大學。咁我哋有個價值觀嘅論證。OK，嗱呢個唔係丁 Sir 咧
亂講嘅，係經常分析咗當時考評局俾咗我哋成20-30篇嘅樣板卷，得出嚟我哋考評局其實佢有一啲口味嘅，一啲指示老師評卷嘅時候一啲特別嘅口味。好啦，咩口味咧？嗱，俾個例子你睇。好，第一個想俾大家睇啦，就係持份者分析法。嗱，呢度咧，丁 Sir 咁多年教咗大家3個分析法。其實無論乜嘢，大家諗到邊個分析法都好。第一個咧就係我哋試下持份者分析。佢覺得好麻煩，係咪？自備。咁我哋麻煩丁 Sir 講啦，考評我希望大家咧將麻煩嘅個人行為咧，會變成一個咧修養。嗱，呢個係咪一個態度啊？係咪 upgrade 咗我哋個升華？喂，初期雖然大備不變，但慢慢培養咗自律精神、生活行持。哇！嗱，呢個叫做有效嘅拓展，明唔明白？即係話我哋一定要有我哋嘅論證過程，好，呢一種係對自己生活負責嘅態度，亦都係全人發展嘅一部分。哇！咁我戴咗4頂高帽俾你，呢個論證都唔成立嘅，咁啊死啦！OK，明白嘛？嗱，呢個考慮。第二咧就我哋睇睇啦，喂，呢一樣嘢除咗對個人之後咧，咁我哋有乜好處咧？對啊，OK，無數校園，唔係少數幾個膠樽。佢話幾個膠樽咧做唔到，唔係我哋建立綠色文化。OK，呢個係成為學校嘅形象風景線。哇！最美風景線好似我哋大家咁，而家都攞水樽翻學。OK，我哋做緊嘛，係咪？係啦，咁我循環再用啊嘛，呢啲係咪 OK？攞水樽翻學，循環再用。OK，好啦，我舉咗呢個例子之外咧，我想大家咧要諗諗，除咗呢個例子之外咧，我哋如果去思考其他嘅時候咧，嗱，我唔諗邊個啦。嗱，社會通常咧，我想同大家講咩？社會咧通常呢啲校園嘅活動咧，冇必要升華到咁嘅，但係有乜嘢活動咧係需要大家升華到咧？就係我哋咧，我哋講同社區合作嘅一啲，嗯，邊度呢度？拆家邊度？側邊呢度？攞，你左邊呢度係街，OK，好啦，咁我哋仲有咩叫做活動成效？活動成效最主要就係我哋學識咗乜嘢態度，OK，唔能夠買水樽，心情唔想痛啲同理心。喂，我哋其實都明白嘅，係咪？我哋對於環境有同理心啦，唔好有個人享樂主義啦，係咪？啊，技能我哋學識咗咩？哇，洗餐具好麻煩，我哋個咁我哋咪自我管理啦，係咪？能力提升啦，嗱呢啲係可以做到嘅，OK，有效回應。好啦，仲有一個叫做咩啦？我哋要論證咧有冇方案，除咗活動咧、知識、技能、態度之後，就係、喂呢個方案究竟有冇效先？咁我哋涉及到問有冇效嘅時候咧，我哋有一個關鍵位就叫做咩啊？活動分析法啦，成效分析有冇可行性？佢話成日增加咗水機啦，有冇用咧？係咪？咁我哋論證就係可行嘅，減少排長龍嘅憂慮，係咪？長遠係乜嘢咧？長遠係令到我哋有可持續發展嘅空間，OK，或者態度啦，OK。好啦，呢度咧就係想俾大家咧睇睇當時嘅評分。嗱，呢度我唔多講啦，我想大家認真去睇，因為點解咧？呢啲係樣板卷，當時考評局去訓練老師嘅時候咧，佢講俾大家老師知，你評呢份卷，我哋點樣可以令到高分嘅？嗱，第五級啊，係咪？佢話唔單止回應到反對意見，仲要將反對意見轉化為行動意義。嗱，話喂，呢度係咪經常講啦？咩叫行動意義啊？即係講俾你知咧，呢一個咧。係
態度嚟嘅。OK，結合環保責任同校園生活之間咧，責任同埋生活係平衡嘅。OK，嗱呢個叫做上品卷，呢度明唔明白？好，跟住有乜嘢咧？嗱，舉個例子，呢一度啦，回應冇得飲。運動飲品補充能量，佢係考生唔止講水健康，更進一步係犧牲一時嘅口腹之欲嚇，換取地球長遠發展。哇哦！雖然少了選擇，這正是我們學習為環境負責的機會。呢個高拱係咪帶得幾好咧？係咪？況且清水亦能解渴，更是健康的選擇。但如果你攞咗個例子，純粹就加咗咧水，亦都補充能量，所以唔需要運動飲品。嗱，呢一個叫做無效嘅托字，明唔明白？因為你冇好強嘅說服力，點解我犧牲個人嘅？咁所以你一定要上升到價值層面啊，係咪？有效層面啊，犧牲小我完成大我嘅層面嘅。OK，我哋實踐緊環保戰士，明白嘛？OK，好，第二個咧佢回應啦，一般同埋。自備餐具好麻煩，好難清洗。嗱，呢啲如果你一般嚟講唔麻煩，其實只係幾分鐘啫，大家唔應該覺得麻煩。嗱，呢啲大家經常可以講嘅，係咪？呢啲係冇乜效。咁如果你變咗咧係咩？我哋已經有借用服務啦，我哋照顧咗大家需要啦。呢啲麻煩咧可以令到我哋咧重新係配合我哋生活技能啦，養成習慣啦，係咪？嗱，習慣形成自然，自備餐具起初雖然不便，都明白佢哋嘅。意思話唔係一下子就揈過去嘛，但能夠培養我哋嘅自律性，呢啲係成長嘅。OK，好，再睇一個吓，無數嘅意義，無數嘅意義係嘛，將個人同學校形象同社會責任連結啦。嗱，睇下作為恆大中學一份子，我們有責任帶頭減廢，為社區環保作先鋒。OK，嗱呢幾個咧都希望大家要留意啦。嚟緊呢一個題型咧。根據考評局多個嘅評分參考指引咧，其實乜嘢叫做強而有力嘅回應同拓展咧？就將你嘅活動嘅方案要有強而有力咁樣提升價值觀嚇，態度方面嘅一個得着。OK，咁呢度咧，希望大家咧喺寫嘅過程當中咧，除咗識得抄寫例子之外，更重要就係你自己要將回應人哋嘅質疑嘅時候，提升到咧係責任感啊、價值觀。